聽覺神經瘤早期嘅症狀咧，同耳水不平衡咧幾相似㗎，好容易誤診。係啊，因為佢會令到病人咧又暈又耳鳴啊！今日我哋一齊關注下聽覺神經瘤，早醫有得救。其實聽覺神經瘤咧係一種良性嘅神經腫瘤啦，喺我哋個顱底咧，我哋個顱底通常正常嘅顱底咧有12條神經嘅，而佢就係咧第8條神經，即係負責我哋聽覺同埋平衡嗰條第8條神經，前庭神經同埋聽覺神經生出嚟嘅。你可以喺呢個模型嗰度睇到咧，其實咧就喺呢一個位，喺我哋個小腦同埋嗰個腦幹嘅小翹角同埋嗰個空間咧，你見到呢一個神經咧就係第7條面部神經，同埋第8條聽覺神經同埋個前庭神經。我哋講緊個聽覺神經瘤就係喺第8條神經嗰度生出嚟。